喂，老公，700幾萬港紙可以喺香港買到啲咩？我諗可以喺市區買一個400幾尺嘅單位。咁你知唔知喺檳城呢一度可以買到啲乜嘢？唔通係1000尺海景豪宅？唔係。 2000尺海景豪宅？唔係啊，係4800尺無敵海景豪宅啊！吓，4800尺？你知唔知仲有啲乜嘢啊？自己有 private lift 啦，一出嚟然後有一個花園仔啦，入邊主人房有扎古池啦，仲要係會所泳池任用㗎。哇，咁犀利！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咁我哋今集咧就唔好介紹嘢食啦，我哋今集咧就會拍攝一啲呢一邊檳城嘅豪宅俾大家睇啦。咁至於係咩豪宅咧？係啦，咁可能係我哋喺香港咧，成世人都冇可能住到嘅一啲豪宅。係啊，其實我喺香港從來都未見過咩叫2000尺嘅一層過嘅豪宅。你唔好話4000尺啦。係啦，即係可能我哋就見識比較少啲，咁就未見過一啲2000尺以上嘅豪宅啦喺香港。係啦，咁唔好話一啲4、5千尺嘅豪宅啦，係仲要係無敵海景。係，我哋今日呢一集咧介紹嘅豪宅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啱啱嚟檳城嘅時候咧都住過嘅。係啊，係啦，咁呢一個豪宅咧就係溫蘭頌。喺睇4800尺之前咧，我哋就先睇一個前菜先。前菜係幾多尺啊？前菜咧就係4800尺嘅一半，2400尺。咁我哋身後呢一間咧就係2400尺嘅一個單位啦。係啊，但係咧佢重點係咩咧？重點係業主用咗100萬去裝修，係100萬馬幣。哇！咁應該係好靚喎。係啦，咁我哋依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嘅玄關位啦。係，其實喺馬來西亞嘅屋咧，大多數都係會有一個着鞋嘅位置，玄關位咁樣，俾人擺嘢嘅。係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可以換鞋嘅地方啦，同埋有個鞋櫃喺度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都已經係非常之大嘅啦。係，其實等於香港嘅一間房咯。係啦。好啦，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哇，好似好高級咁喎呢度。係，一入到嚟咧，大家可以見到咧係充滿雲石，係好高級嘅感覺。係啊，業主咧鏟起晒成個地下，跟住就鋪咗雲石嘅地磚。喺門口行入嚟咧，就係一個客廳嘅空間啦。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客廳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呢邊咧就擺咗張飯台啦，係一張10人飯台啦。由呢一邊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客廳，擺張好大嘅 sofa 啦，有電視機啦。然後咧，大家可以望到業主嘅裝修咧，其實係我覺得高級得嚟咧，又非常之簡潔嘅。喂，點啊？張台咁大？係咯。呢一張係咪飯台嚟㗎？好似開緊會咁樣喎。我覺得好似要打乒乓波喎，可以。仲長過乒乓波台啦。係咯，其實喺香港有幾可以擺一張咁大嘅飯台咧？仲要有幾多個位啊？10個位。係咯，呢度仲有成10張凳喺度，哇！真係非常之大嘅一張飯台。喺香港有一個 island 嘅廚房係幾奢華嘅事，但係喺呢一度係一個好平常嘅事。大家睇下你個廚房係真係好大，大到咧我而家企喺呢度咧，我個人係好細粒、好細粒、好細粒。咁你就可能話咁大個 island，咁好嘥位咯。唔好意思，呢度有嘅就係位置。然後個 island 下邊係收埋咗好多嘢嘅，有個酒櫃啦，跟住然後呢度係有個洗碗機嘅。哇！所以住喺呢度咧幾爽，可以睇得出咧業主係好用心咁裝修。你睇下，開完水之後，重點係佢呢個星盆夠大。大家睇到嚟呢一度咧，可能你就會話：呢啲裝修都 OK 啦，間屋都唔算話幾大啊。而家就要帶大家睇下呢間屋最值錢嘅位置。我哋一齊去睇一睇，究竟呢度嘅景有幾靚？
哇！其實喺香港有幾可真係有咁大個露台。即係呢個露台都有200幾尺。大家睇下呢個景咧，其實係等於香港島嘅半山咁樣，一半山一半海，高居林下。有睇我哋影片嘅人咧，都會知道咧，其實呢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依家住緊嘅屋苑嚟嘅。係啦，咁但係咧，咁呢個單位咧係講緊係高層過我哋嗰個單位好多，所以我哋呢個單位望出去咧個景色咧係比我哋嗰個單位咧係靚好多嘅。啊，佢可以望到兩邊嘅海景啦，同埋中間咧有山景。大家見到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啦，可以擺到1個岸、2個岸、3個岸、4個岸、5個岸。我諗咧20個人喺度燒嘢食都得。係啦，咁我哋平時咧就係會喺屋企個露台啦，就會喺燒嘢食嘅。我哋又擺咗個燒烤架喺度啦，然之後擺咗張台喺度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冇擺到啦。咁但係呢個空間咧就足夠咧係俾10幾20個人咧喺度燒烤嘅，搞翻一啲嘅 family party 咧，真係非常之正。係睇完個露台之後咧，帶大家睇下主人房。其實咧個主人房咧就喺呢個屏風後邊，其實咧係一個隱藏門嚟嘅。主人咧係需要有啲 privacy 嘅，所以咧特登整咗呢一個位。哇，係咪覺得呢個主人房好似好細咁樣咧？其實咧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俾主人喺度休息啦，或者可以擺個按摩椅喺度嘅。跟住呢個有個書架啦，咁可能就係咁樣睇下書啊，咁樣就過一日啦。跟住咧，我發現咧呢一度咧係做咗好多隱藏門噶喎。呢度推開咧就係瞓覺嘅地方。呢個設計我諗起我喺香港一間酒店都住過，類似係咁樣嘅。後邊咧就係寫字，前面咧就係喺度瞓覺嘅地方。你每一朝起身，然後見到個山景同埋個海景，係幾爽嘅事。仲要咧，佢呢一間屋嘅設計咧係好有時尚感啦。係啊，其實喺香港都好少見到呢個設計，因為香港咧好少做到三邊落床。呢度有空間就係任性。瞓覺嘅地方行出嚟咧，呢度係咪仲有一對門咧？係有一個衣帽間嘅，就係咁噶啦喎。噔噔噔噔，呢個就係衣櫃啦，係好多人夢寐以求嘅衣帽間。然後咧呢度就係一個主人套廁啦，見到咧係用晒白色嘅 marble， 好高級，尤其是喺呢個地磚係好靚嘅喎。跟住咧嗰塊鏡咧同埋個白色 marble 咧又做咗一個對比啦。其實我覺得有啲似住喺酒店嗰度。跟住行入嚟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淋浴間啦，同埋浸浴缸嘅地方，都係重新再做過呢個灰色嘅 marble 啦，同埋地下又轉咗呢啲 marble 嘅地磚，好靚嘅呢度。好，喺客廳嘅另一邊咧，就係客房啦。咁咧呢個業主咧，其實係對呢個間隔咧做咗少少嘅改變嘅。咁咧我哋本身咧就係一個客廁，同埋兩間房咧就用同一個廁所嘅。咁但係咧業主咧就變咗每一間房都有套廁嘅。咁我哋咧就行入去呢一間房先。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咧呢度有個好簡潔嘅廁所啦，都簡簡潔潔有個淋浴間啊，然之後有普通嘅裝修咁樣啦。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其中一間客房啦。咁中間呢度咧就擺咗張5尺床啦。有衣櫃啦，亦都有梳妝台嘅。我相信呢度咧應該係女女嘅房間嚟嘅，係啦，因為呢度係有梳妝台啦。咁你化妝嘅時候咧，就可以望住出邊嘅海景啦，同埋山景。好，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另一間房睇下。咁我嚟到另一邊咧，我哋就係第二間房啦。咁呢一間咧，亦都係一間套房嚟嘅。咁咧空間感咧，我覺得係比啱啱嗰間房係大好多嘅。咁中間又擺咗張5尺床啦，然之後咧就係可以望到一啲綠油油嘅景色啦。好，然之後咧呢度仲有個廁所嘅喎。呢個廁所嘅空間咧就比較大啲嘅。咁佢都係用翻佢原本嘅裝修啦，但係呢度咧就可能有少少嘅改變咗啦。都係非常之簡潔得嚟，我覺得又好靚。有少少 Muji 風嘅感覺。哇！睇完呢個單位突破萬場，點解可能2400尺間3間房呢？係啦，同埋咧，我覺得佢個裝修咧真係好豪華。
係好 grand 咯。嗯，即係幻想到自己好似住喺嗰啲有錢人區嘅半山咁樣。嗯，係咯。仲有冇啲勁啲嘅？你想睇啲勁啲嘅？係啊。咁我哋而家去睇一啲4800尺一層高嘅。呢啲會唔會人生真係冇可能會住到一次嘅咧？我諗2400尺喺香港咧，你都可能有機會可以住到嘅。呢啲要俾票先可以睇到㗎喎。係啦，咁但係都係有啲難度啦。咁樣嘅景色啊，好似喺香港嘅薄扶林區咁樣。嗯。然之後你要望住個海景，然之後後邊係山景。係。呢啲都係一啲非常之貴嘅豪宅。嗯。但係咧，一陣落嚟睇嗰個咧4800尺咧，我諗喺香港咧，我絕對冇機會可以住到㗎啦。我覺得你連睇屋都冇人會俾你睇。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去參觀下4800尺一個大平層。我哋啱啱出嚟呢一部 lift 咧，其實就係呢個私人電梯嚟嘅。咁呢一部 lift 咧，其實淨係可以去到呢個樓層。係，好型啊！係私人電梯啊！係啊，咁除咗呢一部之外咧，其實仲有另一部嘅。咁 total 有2部嘅。咁呢度咧係一梯2戶。咁一出到嚟呢個地方咧，已經係自己嘅啦。大家見到咧，呢一度咧係有一個超級無敵大嘅花園仔啦。係啦，呢個咧業主咧就將佢打造成一個空中花園。咁啊，呢度擺咗張台啦，同埋咧呢度仲有個風水陣。係一個錦鯉魚池。哇！喺屋企入邊自己有一個錦鯉魚池，仲要呢一度係唔係地下嚟嘅喎？係啊，係啊。呢個魚池咧，業主係打理得好好啊！大家可以過嚟望一望，呢度係非常之多錦鯉喺度。睇完個花園咧，我哋就入屋參觀啦。咁呢個位咧就係呢個單位嘅大門啦，係咪好有氣派咧？入到嚟呢個玄關位咧，你見到屋主咧擺咗好多古董喺度做裝飾喎，同埋擺咗啲關公喺度喎，仲有呢個笑面佛，係咪有啲似偉哥嘅肚腩咧？然後咧右手邊呢一邊咧就係客廳啦，哇！睇下係豪宅啊，豪宅嘅廳咧等於我哋以前香港嘅屋咁大間啊，哇！超正咯！你知唔知重點係乜嘢啊？重點係呢個無敵大海景啊！呢個係幾多香港人嘅夢想啊！哇！一望無際，仲要個露台咁大，同大家講啊，喺呢度 BBQ 真係好鬼正。如果咧要介紹呢個屋苑啊，揾我哋介紹就啱啦，因為咧我哋以前就住喺呢一度嘅。係啦，我哋咧以前咧就係住喺嗰邊嗰一棟。我哋就係住喺最前面嗰一棟。係啦，咁。其實呢個屋苑咧，其實有2座嘅。咁呢一座咧就係 A 座啦。我哋住嗰座咧就係 B 座嚟嘅。係。咁住 B 座同 A 座咧都有各嘅好處。咁住 B 座咧，其實就可以望到270度嘅海景。係啊，好靚。冇遮擋嘅。我哋呢一度咧望出去咧，就會見到屋苑入邊嘅會所啦。咁就見到 gym room 啦、無邊際泳池啦，同埋咧呢一度係全檳城唯一一個戶外嘅按摩池，係有熱水㗎，你知唔知真係好爽？我哋嗰時咧就成日都落去游完水之後就帶伊頓去浸溫泉。係啊，超正！佢除咗有呢啲設施之外咧，其實仲有個網球場啦。係。仲嗰邊仲有個籃球場嘅。咁側邊呢度咧，其實可以望到咧一個少少嘅泊遊艇仔嘅地方嘅。如果大家要買一啲細價嘅遊艇咧，其實可以買完之後咧就泊喺嗰個位置。哦。係啦，咁啊得閒咧就可以揸住自己架遊艇仔出海啦。係。真係好寫意嘅。喺個露台行翻入嚟咧，就係呢個非常之大嘅客廳。咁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成間屋嘅裝修設計咧，好中西合璧嘅。業主咧買嘅大部分嘅家私咧，其實都好中式啦。但係咧，我身後呢啲畫咧，其實係非常之西式，係非常之抽象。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明？但係咧，我覺得佢係非常之有佢嘅 style 嘅，係好靚嘅一幅畫嚟嘅。咁呢一個廳咧，其實講真嘅，喺香港嚟講咧，真係已經係一個單位嘅大細嚟㗎啦。大家見唔見到呢張 sofa 有幾闊？呢一張 sofa 咧，我坐喺呢度咧，只不過係少少嘅一個角落頭啫。我諗呢度應該可以坐到10個8個人都冇問題。跟住咧，我哋望一望後邊呢度咯。我好中意業主嘅呢一幅畫。換翻嚟呢個角度咧，呢一幅畫咧係好大幅啦，同埋佢係好中式嘅 style 嚟嘅，係一幅山水畫嚟。咁業主咧就話咧，佢用咗成幾十萬咧就買呢幅畫嘅。
哇，非常之靚。啱啱咧就睇完個客廳，而家帶大家睇下個飯廳。大家睇下呢個飯廳係咪好巨型咧？其實我最中意咧，業主擺咗一張圓台喺中間，真係冇一個香港嘅屋企咧係可以擺到圓台，仲要係咁大張。睇下中間仲要有個轉盤，係咪好壓得壓得？壓得知唔知點解咧？大家嚟到馬來西亞壓得咧就係代表好高級咁解啦。其實咧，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咧真係好奢侈，佢哋咧無論係貴屋啦定係平屋咧，都會有分乾廚房同濕廚房㗎喎。咁而家帶大家睇下呢間屋嘅乾廚房先。其實呢一 part 咧已經算係乾廚房嘅一 part。咁通常咧呢啲位置咧就係愛嚟做茶水間，即係客人嚟到啦，可能呢度沖下茶啊，然後喺度煲下水啊。業主咧呢度咧都做咗一個好最近先有嘅設計喎。咁呢一個咧係愛嚟插電掣嘅，呢個係佢係可以再加嗰啲插頭上去嘅，就咁樣慢慢加上去，可以好多粒嘅。咁咧大家睇下業主咧係用咗好多心機去裝飾呢一個位啦，上面咧全部擺晒嗰啲展示櫃啊，我覺得係好奢侈嘅真係。跟住嚟到呢一邊咧就係業主嘅酒櫃。呢度咧就擺滿咗業主收藏嘅酒啦，相信咧佢平時咧就好中意用呢啲酒去招呼人啊，就係咁樣嘅。嗱，拎出嚟啦，然後咧就喺呢度，有個 bartender 喺度咯，超正！呢啲就係生活品味啊。跟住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後花園嘅，係做一個 laundry 啦，俾人曬衫嘅。同埋可能咧，如果請工人嘅話咧，工人姐姐就會住喺呢一度咯。其實咧，我想講咧，工人姐姐住嘅地方咧好正。其實佢夜晚咁樣閂埋門就係自己個小天地，仲有獨立嘅廁所，然後呢個咁大嘅 area 真係好正。喺馬來西亞呢邊做工人都好正。好啦，咁到嚟呢邊咧，我身後邊呢度咧，其實就係呢度嘅偏廳嚟嘅。係啊，咁呢個偏廳咧，其實都擺咗一張。我諗都有3個人嘅 sofa 啦，再同埋2張 sofa， 好大個嘅。然之後咧，我哋依家咧就介紹啲房啦。係啦，咁呢度咧其實有4間房嘅。咁我哋首先咧嚟到左邊呢度先啦。咁啊左邊呢度咧，其實就係主人房啦。大家入嚟望下，呢間主人房係超級無敵大嘅，同埋咧佢係望到海景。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空間感有幾大。行去呢一邊啦，咁呢一邊咧其實就係一個衣帽間啦。呢度成排咧都係衣櫃嚟嘅，然後側邊咧就有2個星盤啦，同埋咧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度啦。呢度咧係有個咁大嘅扎古池喺度。我哋以前住嘅時候咧都好中意用呢個扎古池，入到去浸浴咧真係超級無敵舒服。同埋咧，你可以浸住個扎古池咧，可以望到個海景，非常寫意。有冇諗過屋企都可以有自己嘅扎古池？我哋喺主人房出到嚟咧，再轉左邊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嘅空間感咧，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同埋呢一間房亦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喎，可以直接咁樣行到出去個 balcony 嗰度，然之後可以望住呢邊海景。當你朝頭早由喺呢度起身，然之後一擘大隻眼，你就可以望到呢一個咁嘅海景。你諗下係幾咁寫意？呢一個就係檳城嘅生活。好啦，咁我哋咧依家就嚟到飯廳嘅另一邊啦。咁另一邊咧都係有2間房嘅，係啦。咁呢一邊有一間啦，呢一邊咧亦都有一間嘅。好，咁我哋睇下呢一間先啦。咁呢一間房咧，其實咧係好大間嘅。大家見到咧，其實呢度係擺咗3張床。我相信咧係俾業主咧自己有3個仔女啦，咁啊1人1張床，啊幾開心。咁樣呢一邊望出去個景咧，就唔係海景啦。咁呢一邊望出去個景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大家可以望到咧，其實呢度咧望出咧就係綠油油一片啦。咁呢邊呢座山咧，其實係呢邊好出名嘅一座山嚟嘅，就叫珍珠山。咁啊都係非常之靚啦個景色。好啦，咁嚟到最後一間房啦。咁呢一間房咧，相對啱啱嗰啲房咧就細好多啦。咁就係普通嘅一張5尺床啦，有個衣櫃啦。跟住咧
亦都係可以望到珍珠山嘅景色。哇！真係行到好攰，係，真係好攰。貧窮限制咗我哋嘅想像，真係冇諗過咧，700幾萬港紙可以住到啲咁樣嘅屋。係4800尺啊，真係好大好大嘅一間屋啊！係啊，咁但係其實咧呢個價錢嚟講咧，我諗相信我哋香港人咧，其實都好容易可以 afford 到啦。唔係話好容易啊，即係都可能會 afford 到呢一個價錢。呢個價錢可以住到間咁靚嘅屋。係啦。哇！睇完呢一間咧，會唔會有啲 penthouse 可以睇下？梗係有啦，即刻安排俾大家睇。